今日好開心，又嚟到環遊啦。其實我再次嚟到環遊，因為上一次嚟嘅時候咧就拍緊福語翻雲，咁啊今次嚟到又拍一個手遊嘅視頻啦。既然嚟到呢度，咁啊不如講下福語翻雲啦，有冇睇過？福語翻雲其實係喺環遊拍嘅，我主要嘅部分都喺環遊呢度影城拍嘅，咁已經係10幾年前啦。咁喺裏邊我係飾演呢個燕王嘅，呢個古仔係黃易咯，即係黃易嘅小説嚟嘅，改編到電視劇啦，風啦、林峯啦、黃宗澤、Bosco 啦。咁我主要就係對住Bosco 啦、John 哥啦、敏之啦咁樣嘅。咁當時拍我哋都喺度留咗個幾月啦。咁我演嘅係明成祖朱棣啦，嗰句説話啦，清君側政國難平，推翻咗朱允炆，做咗皇帝啦。咁呢個歷史上嘅嘢啦。喺福語翻雲裏面，其實我都會企喺佢嘅心態度諗好多嘢，因為個古仔佢又得到呢個江湖人士嘅幫忙啦，又受到百姓嘅愛戴啦。咁但係演嘅時候，我其實有少少用咗少少亦正亦邪咁樣嚟演佢。劍據為己有，只係唔想寶劍落奸邪之手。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叻人，佢知道生於帝王家，如果做唔到皇帝嘅話，其實係幾悲慘嘅事。朱允炆做咗皇帝之後，朱允炆都要想消滅佢，咁同樣佢都要消滅翻朱允炆，即係喺戲裏邊咁變咗佢亦都要為自己着想。咁佢亦都喺戲裏邊啦，佢有浪花明幫佢啦，有韓柏幫佢啦。咁喺呢個江湖上有好多武林人士幫佢啦。咁亦都得到佢嘅一班朝廷裏邊嘅人擁戴佢啦。咁佢先可以成就到佢嘅偉業嘅。咁變咗，我覺得呢個人係好聰明啦，即係佢識利用晒所有嘅嘢啦。同埋佢都因為佢要表達到佢嘅雄才偉略啊，佢嘅聰明才智啊，佢嘅治國能力，咁呢一班人先會幫佢。咁呢個就係佢本身嘅能力啦。咁我覺得呢個都重要，所以佢係一個好聰明嘅人。如果唔係有一位英明嘅主子，又點會有咁嘅君臣？咁另一方面就係話佢喺愛情方面佢都叻嘅。咁佢中意，雖然佢好中意夜葉啦。你做乜唔俾皇上宣讀聖旨啊？唔通你想做皇后？唔通你真係同佢？唔通你真係我同皇上之間搞皇上？咁係因為佢都知道一樣嘢，就係佢選擇江山，佢選擇佢嘅社稷。咁佢喺愛情方面，佢雖然佢愛呢個女仔，但係佢知道因為佢係一個皇帝，佢日理萬機，佢未必有時間去遊山玩水啊，活見嘅。但係相對嚟講，韓柏就可以戲劇裏冇一點表現出嚟，但係心態係咁。因為我覺得將佢交俾韓柏反為令到夜葉克服。講到明話去嶺南度食妃子笑噶嘛？咩啊？荔枝醋啊嘛，去雲南睇風景咪幾好？你想去雲南女兒國度享福？喂，咁我覺得呢人都犀利嘅，因為現實裏面就係佢俾朱元璋調配咗嚟北京呢度，因為聽講紫禁城可以㗎嘛。咁啊，佢短短嘅日子裏邊已經將北方當時一個比較即係打到爛晒嘅一個地方重建啊、農業收成啊、軍事力量都可以壯大，即係佢好清晰自己要啲乜嘢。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即係首先你要演嘅時候，你顯示到啲人嘅聰明才智同埋佢嘅謀略。咁變咗我拍嘅時候就睇佢嘅小說歷史啦，因為始終我又冇好深咁研究強壯自己演戲嘅時候嘅內心世界啦。當時天氣就冇而家咁熱嘅，而家今日就熱啲，但今日又舒服啲嘅，因為拍攝組又安排咗啲房車啦，可以唔使埋嗰啲時喺度舒服下啦。裏邊個景亦都準備咗啲移動嘅空調啦，咁樣所以而家係舒服好多嘅。好啦，話咁快又換咗另一裝啦。好啦，繼續講落去。頭先講錯咗嘅，唔係朱允炆，嗰個係炆，朱允炆係嘛？朱允炆今日好開心嘅，今日嚟到拍嘢咧，除咗我咧，都仲有一個咧，當日都同我一齊喺度嘅，就係
佢啦，佢今日就喺度，就係阿許紹雄歡喜哥。哇！喂你唔准做呢個字。咁啊，當時拍其實好得意嘅，仲有件趣事想話俾大家聽。因為當時我哋喺呢度拍嘢咧，有幾組一齊拍嘅，有一組係阿陳浩民啦，佢好似拍緊咩梅花三弄咩咧。咁另外就係阿張衛健同埋阿霆鋒嘅《絕代雙驕》啦。另外就好似阿清宮風雲都拍緊嘅。咁我哋喺度拍嘢咧，好趕啊！突然間，因為個天就快黑啦，但係我哋要即係轉景去拍埋另一場。咁我同阿浩文咧就一場之隔，就大家拍緊。咁我哋現場收音嘅，佢哋就可以配音嘅。因為之前我哋有傾過偈嘅，同阿導演啊，同阿浩文咁但係呢個好急，但係唔知點算，大家企晒喺度，因為隔離一路講緊嘢啊，佢哋可能佢哋有啲動作定咩都幾嘈下嘅。咁變咗呢邊排唔到路，企喺度等。咁但係我哋仲有兩鏡頭一期，10零分鐘就拍晒。咁但係我哋已經好似等咗唔知20幾分鐘，因為收唔到音。咁突然間我好大聲，陳文，你哋可唔可以唔好嘈住？俾我哋拍咗先，我哋好快拍兩個拍完就交翻場俾你，因為我哋現場收音啊。咁啊呢邊啲人已經呆咗望到，點解你可以咁大聲叫隔離啲人？嗰啲當時阿浩文好紅噶嘛，我冇人識嘅。咁你突然間咁喝過去，全世界呆晒，點解隔離又靜咗好嘛？得，唔好意思大佬，我哋出聲，你拍先。咁啊，首先又多謝陳浩文啦，亦都多謝阿導演啦。其實咁樣叫人哋停係幾冇禮貌同埋幾唔好意思㗎，對唔住。咁但係因為可能大熟咧，因為我同阿導演又熟，同埋浩文又熟。因為喺香港我哋自己喺自己 TVB 嘅一啲場景裏邊，我都會咁做。但係當時我哋全部都係 TVB 劇組啦，咁就可以咁樣。咁但係嚟到呢度嘅時候，其實隔離嘅組唔係我哋劇組嚟㗎嘛。但係呢個文化都幾得意嘅，咁啊真係唔好意思啊！今日再次嚟翻，其實係幾得意嘅，幾多回憶湧現嘅，所以就即場喺度拍我哋福爾花人嘅戲裏戲外啦。如果你未睇過，可以睇下；如果睇過小説入面有得電視劇嘅，你又可以睇下。如果兩樣都睇咗嘅話，你可以比較下。